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呢一集陰府救贖室。喺呢個最不安嘅世紀，我哋好似都活成咗 King 吳從銘 A 家之主入面嗰個樣，成日喘緊氣，喺鋼筋水泥嘅心靈裂縫入面拼命守住最後一啲溫柔。當聰明嘅世界越嚟越失控，耳機入面嘅旋律就變成我哋最後嘅避難所。呢個4月第一張嘅香港樂壇超霸杯榜單，唔單止係一堆數據嘅升跌，更係香港人集體靈魂狀態嘅一次測量。佢記錄咗我哋點樣喺孤獨入面突圍，又點樣喺紛亂時代揾到自己嘅坐標。今日我就同大家一齊從呢份榜單入面提煉出5個深具哲學意味嘅音樂啟示，希望喺陰府終止之前，你可以重新審視自己內心嘅斷層，同埋嗰份久違嘅回應。停頓2秒，轉輕快一啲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。第一個啟示：單身唔係異類，而是對人生樂趣嘅重新定義。溫柔帶鼓勵感。第一個啟示：單身唔係異類，而係對人生樂趣嘅重新定義。主流價值觀成日將單身描繪成一種不完整嘅悲劇，但係位列第12位陳女嘅完整嘅我，就用一種好冷靜、近乎哲學嘅態度，拆改咗社會對單身嘅病態想像。佢話：再者，單身點解竟係異類？單身點解假設冇趣？現實就算一加一上一對，都唔阻我揾人生個樂趣。前方點開盞，我一個湧去。呢首歌提醒我哋，一個人唔係社交殘缺，而係一種值得慶賀嘅人生選擇。真正嘅強大就係無視外界標籤，將專注力放返喺自己身上。只要你嘅主體性完整，人生點行都得。輕聲重複關鍵句：我即使渺小亦完整。我唔想跟坊間嘅稱去苦追央盛。第二個啟示：擁抱情緒嘅心人。流淚讓我哋更清果人，稍帶情感，語氣柔軟。第二個啟示：擁抱情緒嘅心人，流淚你咪擁對更加似個人。現代社會好強調情緒管理，好似眼淚就係功能失常一樣。但第7位范卓賢嘅淚光萬歲，將流淚升華成一種對靈魂嘅填充同洗滌。佢話流盡咗靈魂，填滿風光缺失，是樂是愁是有心人，奉獻過情緒，更察覺我是個人。唯有徹底容許自己感受情緒，先至喺被透空嗰一刻，真正察覺到自己嘅存在。喺對抗內心怪獸之前，先要允許自己降，證明我哋喺冰蘭刀樹入面，仍然保有人嘅感知。第3個啟示：對抗內心嘅怪獸，自愛是唯一的嘅奸取解藥，堅定一啲，大力量。第3個啟示：對抗內心嘅怪獸，自愛係唯一奸取嘅解藥。下門之後，我哋始終要面對藏喺啱處嘅怪獸。第9位劉英婷，跌第一地上嘅怪獸，同第15位雲浩影，最好嘅解藥，一齊講咗呢場內在博弈。劉英婷唱：我需要奸取的。人間再誘惑都會放一開，你需要尊敬的，水熱骨都唔蓋，自我能自愛。佢強調一種奸取嘅決斷力，透過尊敬自己，建立邊界，先至無視誘惑同抑鬱呢頭怪獸。而雲後影就溫柔嘅補充後半段，讓遺憾輕輕飄遠，好好活着，就係對過往傷痕最體面嘅回應。自愛唔係傲慢，而係重新上路嘅唯一基石。第4個啟示就係親密關係中保留自我嘅鎖，溫柔中帶深刻，語速稍慢。第4個啟示喺親密關係入邊要保留自我嘅鎖。呢個禮拜榜單前3名，剛好係一場愛同自我之間嘅精彩辯證。季軍 A.K. 龔怡新嘅鎖，同亞軍伊恩陳卓賢嘅無名指，背面講愛同承諾，其實都係探討關係入面嘅獨立性。伊恩描繪咗一個正氣、沉默
由互呼應嘅伊恩描繪咗一個正氣、沉默、由互呼應嘅理想境界，但喺極致親密之中，點樣避免自我被消融 ？AK 喺鎖入面俾咗答案，就算世界好錯，最珍貴嘅承諾係讓對方仍然睇到我仲係冇。世界好錯，但願仍然睇到我仲係冇。把這一生都交俾你，無憾亦快樂。真正嘅救贖唔係揾一個人嚟拯救自己，而係喺同人連結嘅同時，仍然守住嗰個無可取代嘅靈魂原貌。第5個啟示：無視社會嘅光害，年輕就該橫跨世代，轉輕快，有能力。第5個啟示：無視社會嘅光害，年輕就應該橫跨世代。榜單後半段，自撲自波麗同馮德倫，你爭你敗又點樣？為呢份內審榜單注入咗愛國嘅力量。光害唔單止係霓虹燈，更係外界過手嘅評判同期望。自撲呼籲年輕一代要有無視負載嘅勇氣。無視負載，年輕所以應該雲端上或圍牆之下，別談光害，就行於大世代。而馮德倫就用預力後嘅 quota 話俾我哋聽，失敗同壓力係都市生活嘅常態，真正嘅出路係你望向未來嘅目光，仲係咪情趣？結語溫暖反思，慢慢收尾。縱觀呢個禮拜嘅超霸 B 榜單，我哋見到香港流行樂壇有種內在轉向，大家唔再只追求外在功成名就，而係更加渴望內在嘅榮整。每一首上榜歌都係現代人從日常加焦慮入邊得回嘅密碼。音樂係一面鏡，佢殘酷而又溫柔嘅映照出我哋靈魂嘅褶皺。當你反覆播放冠軍歌、追愛狂想或者其他旋律嘅時候，有冇停低嚟諗一諗，邊一首歌正正映照住你唔敢直視嘅遺憾？邊句歌詞又係你用嚟掩蓋內心個手遲遲唔敢唱出嚟嘅歌？當音符落幕，願你聽見嘅唔再只係旋律，而係嗰個喺最不安世紀入面仍然努力尋找出路嘅榮影嘅自己。多謝大家收聽呢一集。如果你有邊首歌觸動到，歡迎喺下面留言同我分享。記住，無論世界幾亂，都要守住你內心嗰把鎖。我係你嘅 podcast 主持，下集再見。